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姓盧啊，個個都叫我做榮叔，可能我都係年紀大啦，咁我兩夫婦咧就返咗教會咧，我計下條數咧，我都10年啦，10年㗎啦，眨下眼10年。我係憑着主耶穌嘅恩典係參加教會嘅，咁呢筆咧就唔講啦。我個太太亦係憑住主嘅恩典參加教會嘅。咁喺呢10年裏邊嚟講，主俾我嘅恩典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到而家都應該向耶穌交一個報表。睇下佢批唔批准我。如果有啲做得唔好嘅，希望主繼續係支持我、鼓勵我做得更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出嚟呢個講咧，首先咧，我請我太太講下我喺呢，佢對我嘅印象係點？我對主嘅工作做得點，由佢講。一陣間就我又講下佢。咁而家請我太太。我信主之前係好唔開心嘅。點解唔開心？我自己都唔知道。喺2010年嘅時候，我個女因為失戀，就佢藉住呢一件事去改變咗自己嘅性格，變得好好多。我覺得好奇怪，咁咧就知道佢係返咗教會。有一次教會嘅弟兄姊妹嚟我哋屋企家訪，我亦都跟住佢哋返咗教會。初我返教會嘅時候係冇乜感覺嘅，不過個個星期都好想返教會。後嚟咧，到咗2011年，我更加受咗浸，歸入耶穌基督。有一句聖經我係好扎心嘅，就係若是能行，總要盡力與眾人和睦。我覺得呢一句呢，我覺得呢一句呢，好似有啲光咁樣喺度。因為呢，我因為點解唔開心呢？因為我同個女同埋我丈夫嘅關係係唔好，所以呢就好唔開心。咁我覺得自己應該行第一步，行出第一步，首先唔好喺人嗰度發脾氣啦。咁如果人哋激親我嘅時候，我都唔好發脾氣，我都要可以咧轉向神去投訴佢哋。咁丈夫見到我
有所改變，佢就逐漸參加教會嘅活動。咁後嚟更加洗咗禮啦。咁佢見到我星期六就好趕住返教會，但係一早咧就好多嘢做嘅，煲茶啦，煲水啦，沖茶啦，洗衫啦，煮早餐啦，要食早餐啦，就食完早餐咧仲要晾衫。咁佢見到我趕得咁緊要咧，佢就主動提出話幫我晾衫。咁到而家咧，佢咧就慣常咁噶啦，慣常咁樣幫手洗衫啦、晾衫啦、收衫啦、摺衫啦咁。咁有一日佢咧就問我：你燙衫嗰條手巾仔喺邊度？我只知道咧，原來佢仲燙埋衫添。最溫馨嘅咧就係換燈膽啦。佢咧就擒上張木梯嗰度。我咧就攞住個燈膽俾佢，就睇住佢，唔好俾佢跌落地。佢仲有一樣殺手鐧，就係廚房嗰個洗盤塞咗，咁佢咧就唔使1個鐘頭咧就會幫我搞掂㗎啦。神真係好，佢用呢啲咁嘅小嘅事情，俾我睇到我丈夫其實係愛我嘅。神俾我一個咧，神俾返我一個好似屋企嘅屋企俾我。唉，我覺得神真係信耶穌真係好，係越嚟越好。一切榮耀頌讚歸俾我哋嘅主耶穌。我太太咧以前咧係一個好怕事、好冇主觀、好冇主見嘅人，好膽小嘅，係乜嘢都唔敢去掂嘅，唔敢去拼搏嘅一個人嚟。自從佢參加咗教會之後咧，佢個人咧係成個改變咗。佢呢個我在我感覺裏邊嚟講，呢個係聖靈嘅一個感動嚟嘅。從佢參加教會第一天開始之後，佢一段嘅時間裏邊嚟講咧，佢都好積極去傳福音。我都覺得奇怪嘅，佢好積極去傳福音嘅。佢主動咧去揾啲親朋戚友咧去講，帶佢哋鼓勵佢哋返教會參加活動。嗰陣時咧仲喺炮台山嗰度，所以呢個第一個俾我咧，佢個改變係好大嘅。咁我都覺得好欣慰。雖然當陣時大家都有2句，但係我都覺得好欣慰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太太嚟嘅。教會搬咗過嚟，教會搬咗過嚟觀塘之後咧，我哋加勒成為關顧組之後咧，
佢就喺加勒小組裏邊嚟講咧，係負責咗一啲嘅日常嘅工作。喺咁多工作裏邊嚟講，佢都好繁忙。繁忙嘅時間咧，佢主要由編歌啊、教唱歌啊、印歌啊呢啲工作咧，佢都做嘅。佢因為要應付呢啲工作咧，佢自己啊就要動用個電腦。佢唔識電腦㗎，佢自己咧揸住本倉頡，自己嚟學。嗰個電腦係英文嘅，佢搞咗佢做中文。我 check 佢個時間咧，佢每一個禮拜由星期一到星期四，佢都係做教會嘅工作。佢都係朝頭早起身咧，搞掂咗個女嘅早餐之後，佢就一路做教會嘅工作。我覺得咧，佢好忙，但係雖然係咁樣，佢處理家庭嘅工作咧，佢亦都處理得好好嘅。雖然間中有疏漏，但係佢教會間中咧，佢係做得好好。佢將家庭嘅工作同教會嘅工作分配得好好，因此佢冇矛盾㗎，冇矛盾嘅。一路咧，長期裏邊咁多年裏邊，佢都係咁做。因為佢呢種嘅表現，佢教育咗我，佢用身教育咗我。呢個係主通過佢嚟教導我嘅，呢個係主間中俾我一個恩典，係改變咗我嘅。因此，我覺得我都應該同佢分擔一部分嘅工作，使到佢喺教會嘅工作裏邊嚟講更加暢順，做得更加好，對加勒小組嘅工作做得更加完美，嗰班老人家都開心啲啦。因此我就主動咧係將佢嘅工作咧裏邊分擔起落嚟。從此之後，好多嘅家務裏邊嚟講，我都係靜雞雞親自上馬我就將佢咧係做好，佢亦都能夠有咗一啲多啲嘅休息時間。因為通過呢個工作，我哋兩個嘅關係就更加好，唔係以前唔好，係更加好。我哋更加融洽。我哋個女對我哋更加尊重，因此我哋呢個家庭裏邊嚟講係非常之好嘅。從過去大家有啲拗撬，到而家好融洽，大家一齊緊握住手，做好教會嘅工作。我覺得呢個係教會係主俾我哋一家人嘅一個恩典。我深深感動，因此我希望我以後咧更加能夠咁樣做法。我頭先喺祈禱會裏邊聽講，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啲家庭兒女之間有啲問題，我俾你一個建議。呢個建議就係你哋信耶穌，緊跟主，聽主話，對你嘅家人好好。就算有拗撬，我哋第一，我哋一定要冷靜落嚟，心中諗起主就得㗎啦。我覺得諗起主咧，諗起主啊！嗱，呢度岔開一句啊，家長你唔使俾手勢我啊。我哋岔開一句，我喺屋企。呢個講我喺屋企，
我每日都祈禱嘅。我喺一段好長嘅時間裏邊嚟講，我一祈禱，個眼前就出現一個影像。嗰個影像咧係一個魔鬼嘅影像嚟嘅，干擾住我啊！我冇辦法集中精神嘅。後來我要解決呢個問題，我就唔諗呢個魔鬼嘅影像，我一開始我就諗耶穌嘅影像。從此之後，我祈禱就好暢順嘅。我眼前就冇呢啲魔鬼嘅影像出現。我做事裏邊嚟講咧，一路都好暢順，逢關過關，遇難冚唪唥都解決。嗱，呢個係拆開咗嚟講，因為我聽見你哋頭先講。咁喺我哋一家裏邊嚟講，喺呢個10年裏邊嚟講，我哋係有進步嘅。我相信我交呢個報表，主唔知俾我幾多分，我唔敢講。幾多分好，主俾我60分、40分，我有剩嘅餘生，我補足佢。主俾我90分，我唔會滿足，我會繼續努力。今日咧，我感謝大家俾我機會，我喺度講，我呢個希望能夠得到大家嘅講得唔好，希望大家原諒。多謝大家，一切榮耀歸於主。